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笑口棗嘅食譜。嗱，笑口棗咧喺新年咧好多地方你都會見到啦。通常咧你都會喺街度咧，買一包翻嚟食就算啦。但係當你知道咧呢個笑口棗有幾容易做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覺得不如我自己做算啦，因為咧自己做咧其實係幾開心嘅，尤其喺新年啦嚇。咁啊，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咧，可以一齊做呢個笑口棗咧都 OK 嘅噃。開始啦！好，第一樣要處理嘅咧就係嗰個麵粉啦。嗱，笑口棗咧，我建議大家就係用低筋麵粉，即係 cake flour 咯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低筋麵粉咧，嗰個 gluten 嘅含量咧就低啲，咁啊炸出嚟嘅笑口棗咧就會鬆化啲啦。嗱，你頂籠咧可以用中筋麵粉，即係普通嗰啲白麵粉啊 ，all-purpose flour 啊嚇。咁啊，但係炸出嚟咧都有機會較為實啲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做笑口棗嘅話，用低筋麵粉咧就係最妥當啦。好，同做蛋糕一樣，我哋加咗啲乾嘅材料先。首先就係呢一個白砂糖、鹽、蘇打粉，跟住我會選擇加啲吉士粉嘅。嗱，加咗啲吉士粉咧，嗰個味道咧會香好多嘅嚇。咁你唔加都得。咁啊，除咗味道香之外咧，個顏色咧都會再黃啲嘅喎，即係金少少嘅嚇。OK，咁所以咧你自己選擇啦。呢個咧就係我自己中意放嘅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將呢啲乾嘅材料攪勻佢先。好，跟住咧就要落啲油咯喎。呢一個咧係普通嘅粟米油啦，然後我就會落少少芝麻油嘅。你可以唔落芝麻油。我落芝麻油咧，就係想嗰個味道再香啲㗎嚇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攪攪佢咯喎又。其實咧攪攪下咧，都係用手去做啊最好啊。咁我哋咧盡量將嗰啲油咧同嗰啲麵粉咧搓咗佢，散散地。OK。其實咧呢一個步驟咧就係等嗰啲麵粉可以索到嗰啲油啦，同埋咧你咁樣做咧，整出嚟嘅笑口棗咧係會更加鬆化啲嘅噃。所以咧，我哋要將佢做到咧，好似有少少沙粒咁樣啊！嗱，咁啊，俾啲耐性撈勻佢 ，OK？ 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落蛋咯噃，咁啊，攪勻咗隻蛋先啦。好啦，搓到咁上下咧，佢就會成型噶咯喎，就係咁啦。跟住，哇，好靚啊！捽翻佢變咗個波先，好，然後揾保鮮紙包翻住佢。跟住咧，你就將呢一個麵團咧放落雪櫃嗰度20至30分鐘，等佢休息一陣。雪硬啲咧，咁你一陣咧都會好易處理㗎嚇。嗱，頭先咧去搓個麵團嗰陣時咧，你去到中間咧有機會咧發生兩樣嘢㗎。就算你跟咗個食譜咧，都有機會發生兩樣嘢㗎喎。一係咧就濕得滯，一係咧就乾得滯。如果你係濕得滯嘅話咧，你可以加翻啲低筋麵粉 ，OK？ 但係如果你話，咦，我啱啱用晒喎，加中筋麵粉都 OK。咁你溝翻勻咧，等我哋再搓到咧唔黐手就 OK 啦。假如咧乾得滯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加翻啲水 ，OK？ 普通水就 OK 噶啦，明唔明白？雪咗雪佢先。好啦，30分鐘過去，咁啊攞翻出嚟先。我哋咧喺呢一個砧板上面咧，揼翻一啲麵粉。咁呢啲麵粉咧可以係中筋麵粉又得，低筋麵粉又得嘅，千祈唔好高筋麵粉。好啦，我哋咧搣翻開個保鮮紙，跟住咧我哋揾支雷將棍，輕輕掃一掃，然後咧我哋碌扁佢少少。佢都係仍然好腍嘅，唔使太多嘅。有雷將棍咧，你就易做啲。好啦，咁大概幾厚咧？嗱，俾你睇下啦，咁樣到啦，咁厚到啦 ，O 唔 OK？ 好啦，兩邊都整啲粉，然後咧我哋揾一個嗰啲呢叫咩啊？豆腐刀啦嚇，將佢咧切成一個條狀。其實最好咧就揼翻啲粉喺個豆腐刀度，切嗰陣時就會好少少啦。OK。頭尾嗰兩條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合體，因為咧我哋可以將佢變翻大啲嘅。咁咧揼少少啦，等佢唔好咁黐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揾一條啦，輕輕碌佢，碌到佢變成一條蛇仔咁樣。OK， 蛇仔咁就得啦，唔使太幼嘅，得唔得？一條喺度咯喎，其他嗰啲繼續係咁啦，輕輕碌得㗎啦。中間嗰啲較為厚嘅，所以咧長嗰啲
，it's OK。有少少咧似係芋圓 feel 嘅。OK， 再審翻啲，等佢哋唔好咁黐啊。好，我哋可以再排翻好啲啦，純粹係就手嘅啫呢個。跟住揾把刀，又係審啲麵粉喺上面啦，撲一撲佢，然後咧我哋就將佢切啦，超有芋圓 feel。好，跟住咧審翻啲麵粉，撈佢咯。好，跟住你就將呢啲咧放落個兜度先。嗱，提議你咧就係放嗰陣時咧又審少少，喺度黐埋少少唔緊要啊，冇問題，你可以掹翻開佢嘅。最後落翻啲咁多，再兜一兜佢。嗱，佢哋咧就應該唔黐噶啦嚇，嚟到呢個位見唔見到啊？唔黐嘅 ，OK。嗱，你咧可能會見到，哇，係你嗰啲笑口棗咁細粒嘅咁樣，因為咧我覺得笑口棗係應該一口一個嘅。嗱，出邊賣嗰啲咧，你都可以一口一個，但係咧佢有陣時咧，哇，大到好似魚蛋咁大咧，你食一粒，跟住你就想停噶啦已經。跟住咧，你買咗咁大包，你食一粒就停咁，咪死啦！除非你好中意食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一般人嚟講咧，你即係咬一個，哇，又硬啦，跟住又大粒啦，即係話食一粒咧又夠啦咁樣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細細粒咧，你食一個，咦，好似唔係好夠喎，咁啊就食多一個，啊 OK 喎。我所以覺得笑口棗咧係應該偏細粒嘅。咁呢個係你自己決定，你個中意大粒嘅冇所謂啦嚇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噶啦噃。好啦，跟住要做嘅嘢咧就係我哋要黐啲芝麻咯。但係黐芝麻之前咧，我哋要預備少少水，跟住揾一個大啲嘅兜裝住啲芝麻。嗱，點解要少水咧？因為咧嗰啲粉團咧黐唔到啲芝麻上去嘅。我哋咧要將嗰個粉團整濕少少，就等佢可以黐到上去呢一個芝麻度。OK， 咁啊，但係咧我哋整嗰陣時咧係灑嘅啫。OK， 灑啲水上去，冇灑咁多添啊！呢啲已經黐埋咗，你小心啲啊！咁好啦，如果你真係咁唔小心，好似我咁樣咧黐埋咗咧，你就炸淋放落啲芝麻度先。唔緊要噶，冇問題㗎 ，OK？ 真係2滴水咁就得㗎啦。你睇下，佢已經黐埋一齊啦，唔使擔心，唔使擔心。只不過係我自己灑得太多水啫，頭先興奮得滯啦。唉，好，唔好搞呢個住。嗱，呢一度咧，我哋撈一撈佢，然後揾一個盤，跟住咧，你嗰啲芝麻咧已經好靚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有一粒好靚嘅笑口棗喺度啦，就係咁啦，擺上去 ，OK？ 其他嗰啲而家先至搓，有一粒喺度噶啦，好靚噶啦，啲笑口棗係。咁我哋繼續噶咯喎。好啦，就嚟搓完啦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我哋最後先落芝麻咧，就因為我哋而家咁樣去搓啦。咁你去搓嗰陣時，其實咧你係將嗰啲芝麻咧撳落嗰個麵團入邊啊，咁就會好啲啦。OK？ 假如你嫌我沉氣，我都要再講噶啦。你好似我頭先咁樣好興奮咁啊，灑嗰啲水落去咧。跟住咧，你嗰啲麵團咧，哇！黐翻埋一嚿喎，好似我本來嗰度嚿腹肌咁樣。唔使擔心，唔使緊張。其實咧，只不過咧，你係將佢變翻你未切佢嘅形狀咁樣嘅啫。但係咧，個問題就係你要重新咧搣過佢一粒粒咯。唔係做唔到㗎，係得嘅。不過你可以直情整咗濕咗隻手，滴兩嘢，跟住先至灑落嗰個麵團度，咁你好少水得㗎啦，少少得㗎啦，然後兜一兜佢，咁就夠㗎啦。千祈唔好似我咁興奮嚇 ，OK？ 好，而家我哋去熱咗個油，跟住可以炸㗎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燒熱咗個油咯喎，嗱個油咧就唔可以太熱嘅。如果你用木筷子去試油嘅話咧，你放落去嗰個木筷子咧係有啲咁多泡咧，就 OK 㗎啦。如果係 number 嘅話咧，咁啊就係大概140至145度到啦嚇。我哋一定要用細火或者係慢火咧去炸呢一個笑口棗嘅。好，嚟咯噃，咁我哋攞之後就放落去啦。一次過咧唔好炸咁多㗎嚇。咁你炸到咁上下咧，啲波波咧就會浮起上嚟㗎啦。咁咧你浮起上嚟咧，甚至乎你會見到一啲咧係會爆開咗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佢直情爆開咗啦，咁咧就啱啦。OK， 繼續用細火去炸佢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咧嗰個顏色咧開始咧變呢一個淺啡色咯喎。嗱，我咧就唔係太中意咧炸到佢咧太深啡色嘅，因為咧太深啡色咧就有少少燶味，我就唔中意嘅。咁你見到有少少
深啡色咧，呢啲咁嘅顏色咧就已經係 OK 㗎啦嚇。然後咧你就可以放一個有夾盤嘅盤嗰度，爆開晒就啱㗎啦嚇。OK， 見唔見到 ？Yeah，very nice。咁啊由佢咧喺度攤下啦，然後咧整埋呢一個咯喎，繼續慢火第二轉 ，OK， 炸埋就可以食㗎啦。食得啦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啲咧咁嘅 size 咧，一口一個 perfect 啦。點解我話好咧？因為佢係鬆化。我最怕嗰啲咧咬落去，哇，好驚啊！而家你咬落去咧鬆，哇，好好味。你會令到我咧係想食第二粒嘅。不過有一樣嘢提咧，大家。炸完之後，俾佢唞涼，唞佢20分鐘，甚至乎半粒鐘，等佢完全凍晒之後咧，咁佢咧就好鬆化㗎啦。OK， 呢個新年咧都不妨可以試一試呢一個笑口棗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繼續食咧。Nice。